歡迎大家蒞臨綠建環評餐飲1.0版啟動典禮。今日綠建環評餐飲1.0正式登場啦，係見證咗我哋香港綠色發展嘅一個重要里程。佢唔淨止係一套級嘅標準啦，更係一套好貼地可行嘅營運指引。在此，我都希望呼籲全香港餐飲業同業積極採用呢套工具，將可持續理念融入日常嘅營運，等香港美食嘅品牌同埋綠色環保建築相輔相成，合力推動香港邁去2050淨零排放嘅遠景。我好高興出席今日 Beam Plus 餐飲業1.0版嘅啟動典禮，見證呢第一個專為餐飲業度身訂造嘅綠色評估工具一個正式嘅推出。喺綠色文化一路不斷扎根社會嘅今日呢，所以呢一套工具呢，我哋覺得係別具意義嘅。再一次呢，多謝兩個機構，同埋呢，我更加期望呢餐飲業善用呢套工具，讓香港唔單止呢係一個美食嘅天堂，更加成為呢一個綠色可持續嘅美食之都。多謝大家。喺推動綠色同埋低碳發展方面，食環署係會繼續從本身嘅職能出發，配合政府整體減廢減碳嘅方向。Beam Plus 餐飲業1.0版幫助經營者逐步完善店鋪管理、操作安排同埋環境表現。食環署樂見呢一套工具日後能夠喺業界協助餐飲處所喺符合法規同埋切合營運需要嘅前提下，逐步建立更有條理、更具一致性嘅管理模式。綠建環評餐飲1.0版涵蓋咗好多個關鍵嘅指標，佢唔單止能夠幫助食肆評估同埋不斷咁樣改進自身嘅環境表現嘅，而且更加可以為消費者提供一個透明嘅綠色資訊。餐飲係香港嘅經濟支柱，但係佢嘅能源消耗同碳排放都真係不容忽視嘅。通過優化一啲設備嘅管理啦，引入一啲智慧監控系統嘅節能技術啦，呢啲措施唔單止可以降低營運嘅成本，亦都可以為我哋嘅地球減輕負擔。嗱，我哋目的的而且確唔係單純或者發張證書咁簡單，由個證書帶動我哋餐飲業可以建立一個長遠嘅、係穩健嘅，即係營業到，亦都可以做到持續發展。希望大家無論喺廢物處理嘅能源方面啦，同日常嘅營運嘅習慣都能夠喺我哋呢個咁樣嘅一個嘅工具之下你可以係能夠達至得到係綠色，而係可以營運。綠建環評餐飲評級工具能夠照顧各種餐廳嘅需要，佢唔單止能夠推動本地餐飲嘅升級，更加有潛質向大灣區以至全球各地推廣，將減廢、節能、慳水、環保採購等落實到每間食肆，亦都期望喺將來獲得綠色認證嘅餐廳將會成為大眾期望嘅標準。讓我哋攜手一同開展香港綠色餐飲新篇章。